褲我哋着完之後係稱之為巴黎鐵塔之褲，佢係一個 A shape 嚟嘅。咁佢係有少少西褲嘅 feel 啦，但係個料係 cotton base 一點嘅。咁佢個下個褲腳嗰度有個好大嘅 cuff，咁樣就會顯到佢好有型隨性。但係其實咧，佢係一條高腰褲嚟嘅。咁佢仲有一個橡筋喺後面，咁你中意再加皮帶啊，成都好 OK。佢除咗有呢個米色之外，仲有黑色，同埋最特別嘅位反個邊邊先。個褲邊咧，佢有個格仔紋嘅，佢可以反出嚟嘅，好靚噶。佢咁樣反出嚟着，就係咁啦。可以再襯埋呢條褲啊！呢條褲咧係好高腰，你中意攝衫嘅話咧，係變咗巴黎鐵塔長腿褲。噔噔，咁佢後面係橡筋嚟嘅，咁佢係一個好淺色嘅卡其色啦，有少少日系嘅感覺。咁你見到佢咧係一個 A cut 嘅，咁然後呢個褲腳位置咧亦都有一摺，咁樣可以俾你調整多長度。你話如果172嘅，亦都可以唔摺起佢都得，但係摺起佢咧都冇問題，因為佢本身嗰度做咗一個骨位俾大家摺起，咁啊好靚。拎埋個袋，搞掂。